同埋我嗰陣時嘅技術咧都係即係比較幼嫩啦，即係覺得係靜啲啦、舒服啲啦。冷氣都唔夠日本車凍嘅，點解咁貴嘅？我唔係好明。我真係建議你架 Model Y 諗佢啊，好正。咁啊 Kenneth 跟住我車咧猛叫，哇呱呱叫我條胎。我話係啊，呱呱叫我知嘅，放心啦。我大概知道佢想點嘅。老 Sir 揸邊部先啊？都係 E30啊！你部紅波波咁搶眼，你部先啦。咁上車啊，上車！老 Sir 好耐冇呢種感覺啊 ！NA 咧大少少 CC， 上呢個斜路，轉個急彎落去，個油門可以好微細咁樣咧。係啊，即係唔會好似而家啲 turbo 車咧。點解就死就死，就死就死？呢個係80-90年代嘅精品嚟㗎。我哋嗰陣時雖然都開始揸車嘅，但係見到呢啲型號咧都係得個望字。哇！你諗下嗰陣時賣緊40-50萬啊，40-50萬啊，等於新界一層樓。係咯。你仲記唔記得88年呢架車係88年啊？我90年代初出頭，我係4000蚊人工嘅。但係當其時 E30已經成咗名㗎啦，其實係啊，即係當年啦，後尾啊 E36啊更加誇張添啦，因為去美國賣得起冚冚啦。其實 E30已經叻咗㗎啦，已經。咁而325就係除咗 M3 以外最頂級嘅型號嚟嘅。應該係咁講。最初係有325i 先，冇 M3 嘅。係啊。後來覺得需要喺325i 以上再做一部更勁啲嘅咧，嗰部就係 M3。但係嗰部咧其實唔係嘅，呢部車改出嚟嘅，係一部個樣似呢架車嘅跑車嚟嘅。係啊，佢因為拎咗好少原裝嘅件，其實係完全揼過，所以係另外一件事嚟嘅。所以 E30最勁嘅就係呢個325i。係啦，同埋教識好多人所謂 driving pleasure 係乜嘢咧？應該呢架都係其中一部居功至偉嘅車嚟嘅。係啊，你記唔記得我哋以前都試過2002啦？係啊係啊。咁2002開天闢地咁樣咧，即係將呢個駕駛樂趣放做佢造車最重要嘅一個原則。之後咧就到鯊魚頭 E21啦。係啊。跟住到 E30咧，各方面就開始好成熟。所以我哋今日揸咧，我自己幾意外嘅感覺係，因為我一路都覺得其實寶馬嘅 road holding 係好強嘅。嗱，一個寶馬，一個保時捷，不過兩個方向係唔一樣。保時捷強係理所當然嘅，大佬你做到咁扁、咁平、咁薄，咩都係咁闊。咁但係寶馬咧，佢哋個 road holding 咧係套用喺4門房車啦、Coupe 啦，甚至乎呢一架 Touring 都一樣係得嘅。速度 wise 梗係有分別啦，同保時捷，咁我哋都唔係咁比較嘅，只不過係今日揸翻呢一部88年嘅 E30 325i Touring 喺大帽山，我都幾盡情咁走咗2轉，我發覺佢個尾比我想象中穩定嘅，但係咧佢唔係唔喐嘅，我覺得佢好漸進嘅，比較低調嗰種喐法。可能就係因為佢係 Touring 嘅關係，即係個尾紮得實啲。我聽借呢部車俾我哋個朋友講，佢有 E30嘅單門嘅，即係 Coupe 版嘅，個尾就揈啲嘅其實啊。咁我唔知道你之前有冇揸過 E30啦？你印象係點啊？我揸過 E30嘅4門3廂式自動波。OK。同埋我嗰陣時嘅技術咧都係即係比較幼嫩啦。即係覺得係靜啲啦、舒服啲啦，冷氣都唔夠日本車凍嘅，點解咁貴嘅？我唔係好明。嗱，老實講咧，我哋就唔好再用個價錢去衡量。係。嗰陣時嘅價錢咧係好貴真係。咁我睇翻架車本身啦。如果你講嗰個骨架強度啊，其實都係麻麻地嘅。嗰個年代係咁上下。咁上下啦。尤其是呢一架咧，嗰個懸掛咧避震咧比較硬嘅。咁所以你見到咧，遇到啲凹凸路咧，係個車架喺度嘅咁樣去吸震。呢個係嗰個成個年代嘅水平啊，冇得講。咁但係你睇翻嗰個 engine 啦、輸出啦、個力量嗰個動態範圍啦，成架車嗰個 handling 啊、轉彎嗰個反應啊 ，sharp 得嚟又俾到你安心啊！你又睇翻嗰個年代同類型嘅日本車咧，房車真係冇得比啦。可能個別嘅跑車咧，就有啲咁樣嘅表現喎，但係咧就冇咗呢一種舒服嘅感覺。即係日本嘅跑車可以做到咁樣嘅性能，但係咧就可能會 hardcore 呢一個。其實同期比翻當其時嘅 Benz 呢架揸起上嚟，我諗係真係可以飄到好多人，個感覺好實在啊，同埋個 handling 好 sharp 啊，佢唔係好 harsh 嗰種。譬如你揸911，我哋嗰陣時都揸過啦，係咪先？
都係80年代嗰個價係咪啊？仲有架 G Series，你會覺得會有啲 harsh 嘅，即係你要就一就架車嘅，架車嘅脾氣就係咁樣噶啦。咁但係呢架你好似平時揸又得，飛下大帽山亦都得嗰隻嚟嘅啊，所以嗰個能力係幾強大嘅，我覺得。但係呢架咧，其實個朋友 keep 咗10幾年㗎啦。咁佢就話 keep 咁多年咧，其實一來佢好中意啦，二來其實越到近期咧，反而佢覺得係越容易 keep 嘅啲嘢，因為個網絡發達咗，好容易揾到件啊。所以對佢嚟講，而家 keep 呢部車嗰個心力唔係好似早期咁辛苦咯。但係佢建議一樣嘢就係不過好奢侈呢樣嘢。要整嘅嘢就最好一 set 整晒佢，就唔好整啲唔整啲。咁啊係，嗰啲物料嘅設計壽命咧，其實差唔多全部到晒。咁又係喎。你整呢樣唔整嗰樣，遲啲又要再整過，咁結果咧同一個部件你可能拆2次。係，你自己都煩。咁點解我咁講咧？就係其中一個我朋友呢個經驗咧，就係個冷氣唔得，咁啊換冷氣泵啦。其實仲有好多嘢都要換嘅。佢經歷過咁嘅慘痛經驗咧，就知道要搞就一 set 搞晒佢啦，你就唔好慳嗰啲錢啊！老 Sir 你又嚟嚇？好啊！你發唔發覺佢換咗喉之後咧，尾段係相當行下嘅？係啊，我覺得佢換喉冇換錯啊，係嘛？因為直六 engine 咧。最甜美就係高轉嗰個順滑穩定性。係。咁佢換咗喉之後咧，可以更加享受高轉。我自己感覺就55寸打喉啦，去到紅區啦，即係嗰度仲係好滑正嘅，同埋仲係好有力嗰種感覺嘅。唔係佢 cut 油我都醒唔起條刀㗎啦，大概7000鬆少少 cut 油啦啊。咁另外我唔知係咪一個通病啦，即係 E30。打開引擎蓋都見到咧，個大力鼓其實喺左邊嘅。我哋 check 過咧，原裝真係喺左邊，即係右軚都係左邊。咁就可能係咁嘅原因，就令到個剎車咧行得多啲嘅時候咧，嗰種感覺會差啲嘅。係啊，個腳仔要轉多幾個彎先至推到個重泵。咁但係我哋印象 E36就好似已經調翻過去，可能早期真係冇考慮咁多油軚市場。係冇錯，即係睇唔起啲油軚市場。咁嗰陣時寶馬產量都係好有限嘅啫。咁啊係，咁啊係。仲有堂軚啦，就係你講啲軚金，即係佢會自己幫你回嗰種軚。嗰堂軚，呢堂軚冇得頂啊！我哋打個車頭冚，呢個塔頂個位置同個車轆之間嘅關係，你見到嗰兩個角度大到不得了，嗰啲就係嗰堂軚嘅味道嘅來源嚟嘅。即係佢嗰種回軚嘅感覺同力度咧，好自然嘅，係非常好呢種感覺。仲有呢個波箱咧，好得意啊！325i 當年都成170幾匹啦，係啊，170匹到啦，好高性能嘅車。但係其實個波箱咧係唔 sporty 嘅，5個波啦，冇6波嘅，而且咧係非常之仿車化嘅，即係話咧每一個波個間隔好闊嘅。係啊，係。咁4波就1比1嚟㗎，5波咧就有一個好闊嘅 overdrive 喺 highway 嗰度用。係啊。你覺得喂325i 就應該係一架好 sporty 嘅車咧？但係其實咧，你揸嗰個方法咧，唔係好似你揸同期嘅跑車或者揸而家嘅跑車咁樣咁 close ratio 嘅。係啊，係啊。咁當然佢嘅 engine 咧，亦都係設計得好寬闊嘅嗰個動力範圍。係啊，個 top range 好闊嘅。佢個 gear ratio 闊，咁你咪踩高轉啲先轉波咯。咁你6氣缸轉數踩高啲咧，佢一樣好鬆容。所以其實要識用咯。頭先我揸呢段路，我其實覺得我唔使急於 upshift 啦，我 keep 住個轉數，我反而忍油門啊。即係你夾硬喺個短直路嗰度，譬如3波轉咗4波，或者2波轉咗3波，佢咚一聲跌咗落去冇咗60%。係，咁你倒不如忍一忍腳 ，keep 翻喺一個 top range 裏邊，咪仲好。即係所以揸車唔係得一套方法咯。咁你遇到呢啲引擎，遇到呢套波箱嘅 combination，其實你遇到大帽山呢啲 up and down咁犀利嘅，直路少、彎路多嘅，其實你要善用嗰個腦筋去諗諗。我應該用咩波段，而唔係死話哇嗰個轉數行晒3波，哎呀唔夠半秒啊2波，其實就揾嚟搞嘅啫。其實，喂，但係當年你有冇印象咧？呢個 Touring 有冇香港賣過咧？有啊，肯定有，因為好少見啊。係少，但係都有嘅。因為當其時啲人覺得 Touring wagon 係棺材車，咁 Touring 咧就真係唔係咁多人接受嘅。係，好多人都覺得。咦！我明明係一架私家車嚟㗎嘛，點解變到好似做生意咁啊？係。咁而事實上早期嘅旅行車咧，我哋叫做wagon，佢真係2個功能喎。第一咧就係俾啲人
一家大細可以裝多啲嘢去遠啲啦。係啊。第二就係做下小生意啊，可以送下貨啊。係啊，80年代尾90年代初，其實香港人對握緊嗰個傳統觀念都未改變嘅。係。去到90年代中咁上下咧，就開始改變啦。但係外國就好興。係外國就好興喎。不如大家俾下意見留言講下，當年邊部旅行車令你對旅行車改觀嘅咧？邊款邊個車廠？大家又討論下。咁我哋時間關係，另外一碟菜已經準備好㗎咯。係咪比第一腳油已經覺得有唔同啊？係啊，低轉爽好多。我都發覺低中轉爽好多，即係佢攞大咗之後，個 stroke 行長咗嘅，比普通嘅325，所以成個排氣量就由2.5變咗2.7嘅。多咗200 cc， 立竿見影啊！但係你覺唔覺咧？我頭先不斷上山落山啦，佢反而去到高轉咧，即係大概5000零啦，係有少少開始頂頂地嘅成個感覺，即係冇低中轉嗰種湧法嘅。你又覺得原因係何在咧？我諗係比較啫。頭先我哋嗰架係改咗喉。啊，咁啊係。改咗喉高轉特別順。係。即係佢個套立做得順啲。係特別勇猛嘅高轉嘅時候。係。咁呢個可能係最正常嘅。係啊，我覺得係。但係有啲嘢我哋發覺呢架車係有啲唔同。首先 Alpina 嘅歷史咧，容許我講少少啦。其實我印象中香港係冇賣過嘅，但係 Alpina 喺80年代開始咧，喺德國係攞正牌，係一間車廠嚟嘅。所以有啲文件咧係出 Alpina 嘅，唔係出 BMW Alpina 嘅。但係真正嘅故事開始咧就喺60年代啦，就係有個德國人買咗部1500，佢覺得佢唔夠好啊，咁啊自己搞個化油器，哇幾大膽喎！自己搞化油器，咁啊搞咗個雙化油器，但係就 single throttle 嘅。咁搞完之後咧個匹數係大咗啲嘅，咁同埋爽嗰啲，咁俾廠知道咗，廠試完話：哇呢條友得喎，掂喎！接住落嚟，寶馬出嗰啲咧都用呢一個設計，咁就認可咗 Alpina 呢一間公司呢一個人做出嚟嗰啲嘢。Alpina 唔係人嚟㗎，即係公司名嚟嘅啫。建立咗個幾好嘅關係，繼續發展落去啦。咁其實佢唔係淨係改咗個 cap 嘅，佢連個曲軸都改咗嘅。咁而 Alpina 最成名嘅時候咧，當然就係同玩賽車一樣啦，同 AMG 嗰啲一模一樣，就係靠賽車成名嘅。咁佢喺70年代開始就玩賽車啦。70年嘅時候係贏咗歐洲嘅 Touring Car Championship 冠軍喎，贏咗德國嘅攀山賽，又贏咗24小時 Spa。當其時嘅對手係 Alfa GTAM 啊，都幾勁嘅。如果係咁，之後有幾年佢哋都贏咗冠軍嘅，咁之後就冇再玩啦。咁專心就做真係汽車啦。咁大家明白一樣嘢 ，Alpina 唔係改嘅嘢嚟嘅，係成架買嘅。咁喺一啲地方係可以直頭喺寶馬嘅 showroom 度買嘅。咁但係香港就冇呢個安排，所以大家見唔到咯。咁但係喺其他國家，你入去寶馬 showroom 係可以直接買 Alpina，service 都係翻原廠做嘅。咁舊年啦，2022年啦，寶馬正式收購咗 Alpina，但係佢有一個收購過程，我唔係好熟啦。總之就俾5年時間慢慢搞，5年之後就真係正式完咗成個收購啦。係講好耐古仔添，不如講翻車。佢真係唔止波大咗200 cc 咁簡單。係。我哋頭先講話經過一粒凸路啦，剛才嗰架係成個車架喺度幫手做避震㗎嘛。係啊係啊。嗱呢架咧明顯地咧個避震咧係非常之好啊。佢唔係硬喎，佢係幫你吸咗好多震動。係。個車架咧，我唔知個車架有冇強化到啦。我感覺就係個車架咧冇雜聲。冇特別多嘅零碎嘅震動，係。就算大霧山剛才英雄鼎之前最燉嗰段啦，佢個避震都可以完全係吸收晒嗰啲咁嘅震動，真係好正。呢套避震明顯係比頭先嗰套係好好多嘅。咁當然頭先嗰套已經用咗10幾年嘅，咁我朋友都未換嘅。咁呢套如果計新車出廠咧，就應該係用咗 Bilstein 嘅 damper 嘅。咁但係今日，我覺得呢套避震咧，特別係應付大霧山，即係路面個 traction 變化，成日都有噶嘛，仲會有好多凹凸噶嘛。咁我反而佢真係，我覺得佢幾萬能喎，喺呢條路面嗰度處理得幾好喎。係啊，啊，同埋車身嘅雜音，好似你所講係少過頭先嗰架嘅，但係呢架係行咗好多公里。我真係建議你架 Model Y 諗佢，好正。係咯，我部 Model Y 已經有雜聲。
而家仲搞唔搞啊？唔好搞咁多嘢啦，慢慢揸算啦。另外就係有啲嘢我哋覺得得意嘅就係佢個 clutch 咧，好似係踩得深好多嘅，唔知點解咧？可能係呢一架問題。我懷疑個機械結構上都係有啲嘢改變嘅。係啦，但係呢架車嘅 brake 又比頭先嗰架好啲喎，即係呢個 brake 能夠應付嘅 loading 同埋一啲長時間啲嘅重剎咧，呢架係好啲嘅喎。係啊，頭先嗰個 brake 咧，唔知係個狀態唔好啊，定係本身嘅設計係咁樣啦嚇。就係頭嗰段比較含糊啲啦，到真係你揾得到係有力嗰段咧比較深，一真係有力嗰段咧，嗰個力都唔係話認真應嘅。係啊，呢個齋上咧就個信心好好多啦。係啦，不過咧我好欣賞我哋借呢部車俾我哋個朋友嘅，好後生嘅年輕人，佢唔追求啲胎用到好靚，即係你就咁望條胎其實好普通嘅，但係你就可以真係感覺到成架車嘅 traction 係點樣，因為佢本身嘅 road holding 係好強咧，其實。頭先我特別係上山比較容易啲體驗到佢個尾轆搬唔搬啊呢種感覺咧，即係好似而家咁樣咧。反而我係知道佢個尾轆係有少少移嘅時候係咩狀態。咁啊 Kenneth 跟住我車喺度猛叫，哇呱呱叫我條胎。我話係啊，呱呱叫我知嘅，放心啦。我大概知道佢想點嘅。個尾有幾穩定係一路㗎。係啊，同埋一樣嘢就係唔推頭喎車。我呢架車唔推頭係正常啊，扭軚係手起刀落嘅。你唯一擔心就係車尾啊，譬如落雨天啊，或者你踩油踩得緊要得滯啦，即係嗰陣時冇咁多電子系統㗎嘛。係啊係啊。咁離心力再加埋中響嘅推力咧，個車都搞唔掂就會邊嘅。所以你話咪以前啲人整？哦，係啊！你問下老一輩啲師傅啊，整呢啲 E30即係車身啦，車頭咧好容易揾到新件嘅，車尾嗰啲多數撞過啦。車尾兩隻沙板啊，多數都撞過。E30我之前係冇揸過 ，E30 M3我有揸過嘅，咁但係普通嘅 E30 Alpina 更加唔使講，我完全冇掂過添啦。大霧山上山段，車身重心向後移，頭轆個 traction 會越嚟越少，你再篤油。仲要轉埋彎，其實真係好容易會推㗎嘛。係。咁但係呢架我試咗一兩個彎，真係我都大叫咗出嚟。我同我 Kenneth 講，哇真係唔推㗎喎，仲要係用條咁嘅胎，冇靠條胎去做好多嘢。呢個係我好欣賞我位車主咁嘅配搭，唔知係佢慳住皮用啊定點樣，我唔知啊。總之佢又冇話，哇！我一嚟到就換條 RE71 RS 落去先，即係唔會係咁樣搏晒老命喎。用條好強 grip 嘅胎去，我覺得係啱嘅，因為呢啲車畢竟係100零200匹嘅啫嘛。呢個係200匹到咯。係啦，200鬆啲咁樣。今時今日嘅車胎同嗰陣時爭咗幾十年技術啊。係啊，係啊。而家落今天最高性能嘅胎放咗落去，即係啜住咗老鼠膠咁點搞啊？係啊，走唔得咯。但係呢架 Alpina 真係好開心嘅，即係點解我哋會試得到咧？就係我哋上次記唔記得啊？喺大帽山試車嘅時候，就係撞到揸住呢架車嘅年輕人，我真係面懵懵咁走埋去同佢傾偈咁就認識咗啦，就借咗出嚟啦。咁所以都相當開心。我有一個朋友係做好多啲卡式卡買賣生意嘅，Alpina都係其中佢經常做嘅 model。佢都話呢一架真係好罕有喎，香港應該未出現過喎。而呢一架嘅罕有度可能係媲美 E30嘅 M3嘅喎。對於好多香港嘅車迷嚟講，你講 Alpina 呢個名佢有印象，咁但係你去到呢一架車咧，可能都要做功課先，知道係佢個前世今生。一個後生仔，佢竟然識貨遠隔重洋買架咁嘅車翻嚟咧，就真係唔簡單。係，俾個 like 你。嗱，大家又留言講下啦，其實你有冇親眼見過 Alpina 咧？香港又好，外國又好，留言講下你對 Alpina 嘅印象係啲乜嘢咧？咁今日試兩部車，時間比較倉促，但係都試得好盡喎，我見你。係啊，好開心。咁啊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 CLS 啦、Facebook IG 啦，當然唔少得啦，記得撳埋個 like 啊！多謝你 ，Super Thanks 就更加開心啦，多謝晒。